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就喺度講解下2025年 M2 嘅第一條。咁呢條係問緊一樣關於 binomial 嘅嘢嘅。咁佢就俾咗呢兩嚿嘢乘埋就等於一嚿 summation 啦。然後俾咗 A1 等於27，A2 等於285，之後揾翻啲 unknown 出嚟咁樣嘅。咁首先我哋見到依嚿嘢嘅時候，第一個反應應該就係直接爆開佢嘅啦，用 binomial theory 啊。咁所以我哋就直接爆翻開佢先啦，等於 NC0 加 NC1 乘以 5x 加 NC2 乘以 5x 嘅二次，5x 嘅二次加點點點加 NCn 乘 5x 嘅 n 次。咁再 simplify 佢就會變成1加 5nx 加 25n 乘 n 減1除 2x 嘅二次加點點點加 5n 次 x 嘅 n 次咁樣嘅。咁然後我哋再睇翻條題目啦，佢話依嚿嘢等於依個 summation 喎。咁究竟依個 summation 係點解呢？咁如果你齋睇唔知點解嘅話，咁爆翻開佢睇下佢係咩嚟嘅咯。佢係 A0 加 A1x 加 A2x 二次加點點點加 ANX 嘅 n 次。咁其實如果爆翻開佢嘅話，我哋係好明顯咁樣見到 A0 咪 constant term 咯。呢個 A1係個 coefficient of x 嘅一次方咯。呢個 A2係咩啊？咪一樣係 coefficient of x 嘅二次方咯。咁我哋再睇翻條題目，佢俾咗嘅係啲咩啊？A1等於27，咪即係 coefficient of x1，咪即係 x 嘅一次方係27咯。咁然後 A2係285，即係話佢 coefficient of x 嘅二次方係285啦。咁樣明咗依嚿嘢之後，我哋再睇翻佢啲 coefficient 咪得咯。咁而家佢俾咗嘅 expression 係1加 mx 乘以1加 5x 嘅 n 次啊嘛。咁然後佢俾咗嘅係 coefficient of x 係等於27，同埋 coefficient of x 嘅二次係等於285。佢而家係俾咗依嚿嘢㗎啦。咁我哋知道依個之後就容易搞好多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最尾就寫翻 A1 就等於 coefficient of x 一次。咁 coefficient of x 嘅一次係點樣㗎？咁首先我哋就諗翻1加 mx 乘以1加 5x 嘅 n 次，即係1加 5nx 加 25n 乘 n 減1除 2x 嘅二次加點點點加 5n 次 x n 次。依嚿嘢佢 coefficient of x 係點樣得出嚟嘅？咁首先我哋諗下佢點爆啦，就係1乘依嚿嘢加 m 乘依嚿嘢啊嘛。咁1乘邊個先可以出到個 x 啊？5n 咯。所以第一個係1乘 5n。咁我 mx 乘入去，乘邊個先可以出到 x 啊？咁咪乘1咯。咁所以就係1乘 5n 再加 mx 啊，再加 m 啦。咁呢個就係等於 A1，即係話我哋得到第一條式就係 5n 加 m 係等於27啦。咁然後我哋再要諗下 coefficient of x 嘅二次係點得出嚟？咁 coefficient of x 嘅二次係等於，首先我哋諗下點樣乘個 x 嘅二次出嚟先啦，一樣。咁1乘隔離依嚿嘢乘隔離依抽嘢嘅時候，我哋梗係要乘依嚿嘢先可以出到 x 嘅二次㗎嘛。咁所以第一個 terms 就係1乘以 25n n 減1除2。
咁然後我哋就再諗下 mx 乘以邊嚿嘢先可以出到 x 二次啦。咁好明顯成個 5nx 先至可以出到個 x 二次噶嘛。咁所以我哋第二個 terms 就係 m 乘以 5n。咁依嚿嘢就係等於 A2啦。咁我哋就有第二條式啦，就係25n square 減 25n 除2加 5mn 就等於呢個嘅285啦。咁見到呢兩條 equation 都係 solve 嘅啫。咁首先就喺度移翻個項，我哋會得到 m 等於27減 5n。咁所以 substitute 翻落去就會出到25 over 2n 二次減25 over 2n 加5乘以27減 5n 再乘 n 就等於285。咁然後就寫翻個 quadratic form 咁樣嘅嘢啦，就會等於負25 over 2n 嘅二次加245 over 2n 減285等於0。咁然後撳翻部 cal 機，就會計到 n 等於19 over 5，或者6啦。咁然後因為條題目俾咗話 n 係 positive integer，所以19 over 5就要 reject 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到 n 係等於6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計埋 m 個數出嚟。咁 m 就係27減5乘6，即係用翻呢條式，我哋就會得到27減5乘6就等於-3噶啦。咁所以依題我哋就搞掂噶啦。咁依題最主要嘅即係最主要嘅 knowledge 就係我哋要將 summation 睇成係揾某一個 term 嘅 coefficient 咁樣啦。咁其他就冇乜特別噶啦。咁依題就係咁多啦。